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Togachi，咁啊，而家係 C 牌嘅調酒啦，咁啊嚟睇一個晏晝嘅排位啦，咁就漏呢個 C 牌嘅黑白，咁啊 C 牌，咁啊佢把遮係非常之準啦，準到不得了，咁就，但係我哋啲機又快啦，加埋我都漏咗差唔多80幾秒啦，咁啊傭兵又靚夠啦。咁啊嚟睇睇，咁啊一開始呢個 C 牌縮散係一刀封槍啦，咁啊佢揾唔到人，咁啊哇傭兵呢個皮真係好靚啊，呢個係傭兵嘅新嘅皮啊，嚟用緊，咁啊調酒直接收機啦，咁啊因為佢冇追緊人啊，所以冇人知佢究竟喺邊。如果4個都開黑就會講一講，然後我會避開。哇喺咁啊諗一諗點邊度漏啦。咁嗰陣我係唔知佢係插眼嘅，我以為佢係呢個，我以為佢係閃現啦。我呢下都係未見到佢插眼嘅其實。去調個酒，我仲係以為佢係閃現咯，冇人知原來佢插眼，咁啊又真係冇人知嘅，始終機械師避開晒佢插眼嘅位，咁啊咁又咁好嘅，嗱你見而家開局係1分22秒啦，咁啊好彩魔術又提前拉走，咁啊佢要再行返嚟，嘥咗啲時間。我哋2倍速佢啦，4倍速啦。咁啊，交個鏡頭俾我哋嘅 C 牌傭兵嚟啦。咁啊，係咪佢夠啊？睇下先。好似係佢壓滿。咁我哋4倍速啦。咁啊，去搞緊其他人啲機啦。好。俾個鏡頭我哋嘅 C 牌傭兵，咁啊 OK 嘅，咁啊一個護臂，咁啊佢好彩未到2階，咁啊嚟睇下佢幫我擋刀，非常之好啊！多謝你啊，你幫我擋咗刀啊，靚夠。咁啊，其實佢嗰刻咧，我見到已經剩翻少少機，我係有啲意外，我唔知原來就係壓好。所以呢個故事話俾大家知咧，只要個機械先喺度，你唔好干擾到佢部機咯，係極快啲機其實。我1分22倒地啦，唔係佢把遮我可以留耐多少少添，咁啊呢度非常好添啦，佢加埋個搖鈴，咁我有翻版同翻槍加速，我都估到佢可能走去小門㗎啦，咁啊睇下佢把遮上點先，我小心佢踩板可以好快啦。咁啊，佢直接行去小門就快啲發一句監管者轉移目標。咁啊，機械師個仔88，咁啊去緊大門啦。咁但係佢有遮，所以大家都要小心離開。咁啊嚟企喺呢個窗度啦，機械師開緊門，唔係應該追機械㗎啦咁樣。咁啊佢把遮，哦原來唔係咁準。咁啊呢個日本人係嚟嘅朋友啦，都玩得幾好嘅。哇咁都打得中，真係啊！咁啊好彩佢已經交咗個遮，咁啊同埋仲係插緊眼啦，佢冇底牌。咁啊我最開心開咗懷錶出嚟，勁開心。咁就輕鬆3跑，咁啊只要回到一樽酒都玩到啊，配埋機械師。加埋傭兵靚夠再擋刀啦，等我漏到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我 Togachi，咁啊希望嚟緊我應該有 B 牌，而家230幾名，係啦，下禮拜 B 牌，唔係嚟就繼續 C 牌傭兵，就大家努力上啦，等阿叻同阿歐雲翻嚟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